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睇睇個漏水狀況，呢度咧明顯係拱起咗我哋呢啲位。係咯。咁之前咧個客咧就呢度係喺木嘅，咁濕咗嘅，咁啊裝修師傅就幫佢轉咗嚿石落去啦。咁其實咧就話不停話係水氣嘅，咁但係其實呢啲整完之後都一睇就知道係因為漏水而造成啦。好，你仲有咩補充？呢條嘢如果揭起佢咧，對手指入去咧，其實攞翻手指出嚟係濕嘅。OK， 一陣先揭起啊！一陣先揭起。咁呢一度咧，好耐以前都2年前啦，呢度我發覺咧，有時會有啲水流出嚟㗎。係。咁就我揾咗師傅咧嚟睇，叫佢嚟整咧，嗰陣時就冇漏，咁咪一路都冇漏啦，已經。哦，OK，師傅嚟過，佢就冇再漏啦。冇漏，但係之前明顯地我係抹乾咗再測試，係見到有漏。會唔會師傅做咗你唔知嘅？佢冇做，唔係我特登同佢講，佢話冇啊，冇漏啊，冇做。OK，唔緊要。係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會唔會其實一個嘅主因都唔知道嘅？哦，放心，我會幫你揾到個問題嘅。好，跟住呢邊廚房，廚房咧就垃圾間下面嗰度啦，但濕嘅感覺。客人嘅感覺咧就喺度，呢度涼啲，呢度冇咁涼。但係一陣間會用儀器測試啦。OK， 好，主要係呢啲。係啦。OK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